大家好，今日布丁帶你哋嚟到位於火炭御龍山3房1套696尺嘅單位，個廳四四方方，屬於長方形嘅。呢邊可以擺張梳化，前面擺電視機，食飯台可以放喺呢一邊。帶你哋睇埋個廚房，廚房唔算話太大，但係都夠用嘅。有3個煮食爐，都係明火嘅。呢邊可以擺下嘢啦，洗完啲嘢啊都可以擺呢邊嘅。但係食飯台如果放出邊嘅話，煮完啲餸啊都可以放喺出邊咯。咁呢個裝修呢個則咧原本已經交樓係咁樣噶啦，即係呢間係原裝嚟嘅，冇任何改動過。睇埋個露台望出去咩先？望住對面就係星海堤岸，而火炭站就喺下邊。帶你哋睇埋個房啦。右手邊會有個下廁，左手邊會有2個細房。呢邊可以擺張單人床，呢度擺張書台做功課，採光度十足。咁696尺嚟講咧，御龍山係叫做入門擺，咁所以2個細房都唔會話做得太大咯。睇埋個大房，主人房會有個套廁，主人房個空間感就大好多嘅。咁呢度可以擺張雙人床啦，有個 L 型嘅窗，呢度可以擺個衣櫃。呢度係冇任何改動嘅，所以佢原本已經係俾你貨係擺一個大嘅衣櫃喺呢邊嘅。咁個套廁全部都係雲石紋，都係原裝，會有埋個浴缸，下次都一樣有浴缸。雲石紋係布丁最中意嘅。好啦，今日介紹到呢度。如果你哋對御龍山有咩問題，可以即刻 WhatsApp布丁啊！